哇！老豆，你睇下呢度有一個500蚊嘅老人院喎，佢裏邊包食包住，仲有一個娛樂室可以俾你玩喎，你要唔要500蚊唔係啊嘛，信唔信得過㗎？梗係信得過啦！你睇下呢度佢寫字有人評價喎，仲要係5星好評喎。你識唔識邊個評價㗎？雖然唔知呢係邊個評價，但係5星好評就一定係好嘢。冇啦，冇啦，我哋去啦，我哋去試下啦。我聽你講啦。係啦，我哋去試下啦。黃生你好啊，你好啊，放心我哋呢度有最好嘅服務，你都見到㗎啦，黃生請你嚟呢度交俾我啊。係啊 ，OK， 我哋就先啦。呢個就係位置啦。喂，咩事啊？我未沖涼，未食飯，咁快咁去做乜嘢啫？今時今日500蚊嘅服務質素係咁㗎啦，冇咁多要求啦，嘈真係。有冇啊？講埋你啊，真係。衰仔呢啲咁嘅嘢我哎呀 Action 哎呀，衰仔呢度院我話，喺呢度咪作文。好耐冇見啊，老王！我呢度過得咁爽就係多得我個女幫我用個唔知咩60年線咁樣幫我去咗間揼波嘅老人院，有人幫我揼骨，又有水果食。3、2、1。係啊，60年前呢個程式真係好好㗎，因為佢用咗 Gemini AI 同開放數據。首先啦，開放數據佢用咗 AI 分析全港老人院嘅虐待個案，自動標記咗私吞財產同疏忽照顧嘅高危機構。第二，佢用咗認可服務名單，無牌機構係根本入唔到一個名單入邊，所以呢個保障係非常之安全㗎。政府就可以驗證佢到底有牌，杜絕咗非法經營嘅風險。第三，佢整合咗開放數據，可以好清晰咁樣睇清楚，從收費陷阱到隱藏嘅投訴，虛假宣傳係當場現形㗎。最後 Gemini AI 如同一個老人院嘅避開中伏嘅指南，幫助長者同家屬好快速咁樣揾到價格合適、安全可靠嘅老人院，避開虛假宣傳同安全隱患，慳力慳心又安心啦！多謝各位。